以前要慳住通話時間，通常打電話都會打咗屋企先，跟住月費越嚟越平，通話時間越多，慢慢就變成咗直接打去手機。同5月講拜拜，6月1號覺得自己好似考完大考之後就成個月嘥晒，工又搵唔到，錢就使咗唔少。講到使錢，就諗起我嗰位好朋友，唔知佢張卡數點呢？諗落都幾奇怪。阿恒好少會成晚唔上網㗎，但係琴晚佢喺網上消失咗。最令我擔心嘅係夜晚11點，我收到呢個 message。阿峰，你知唔知我闖咗個大禍啊？唉，你見到 message 之後即刻打返電話俾我。頂，我家姐仲用緊屋企電話，當我想開手提電話打俾人嗰陣，收到另一條訊息。喂，你終於 online 啦！你呢幾日冇上網嘅，6月8號嘅 picnic 你係咪唔去啊？我約咗個朋友一齊整壽司，不如你過嚟試下。完全唔記得咗6月8號嘅野餐，我快手快腳覆 Winnie， 唔該晒 Winnie， 我屋企有啲事，我應該唔得閒，我再搵你哋，真係好抱歉。咁我冇講大話，我真係當阿恒係我屋企人。我一邊撥咗個7個數字嘅電話，心入面其實已經喺度諗啊，恒竟又做咗啲咩事？係咪又同沙律表白失敗啊？定係同佢阿媽鬧交啊？喂喂，把死氣沉沉嘅男聲傳過嚟，我諗把聲應該係屬於嗰個闖咗大禍嘅朋友。喂喂，係咪阿恒啊？係啊，阿芳。唉，喂，你發生咩事啊？死死地氣，琴晚又唔上網。唉，我今次實死硬。講咗好多個死字啦，係咪又關沙律事啊？唔係啊。你知唔知尋日係我考大考啊？係咪？吓，咁又點啫？我一邊問一邊記起嗰日鰻魚飯車祖兒去考試。我大考嗰陣出貓，俾人捉到證。你講真，我真係唔敢相信。跟住又問點會俾人捉到噶？我嗰陣手揸住貓紙，因為前一晚唔夠瞓，一個唔覺意俾個監考嘅教授睇到。但你可以唔認噶，譬如你話嗰張紙係你溫書用嘅，雖然個理由有啲夾硬，但如果你認罪嘅話，後果我諗你都知噶。我家姐以前有啲朋友都係出貓俾人捉到，但最後都冇事。我知，但係而家我已經認咗。你出貓俾人捉到嗰陣，全班都睇到晒啊？梗係啦，我被教授帶走嗰陣，全班都望住我，當時好柒啊！哇，呢單嘢真係唔講得笑。跟住點樣啊？教授帶咗我去見癲。本來嗰教授喺癲面前不停要求要將我踢出校，後來嗰癲好好人，只係罰我停學1年。你知唔知嗰個教授係超級憎我噶？點解佢會憎你噶？因為我唔係走堂就係遲到。你仲記唔記得啊？我成日都係咁噶嘛。上次同你打高爾夫球嗰日，我唔係走咗堂先得閒咩？我連阿媽都呃埋。我諗你仲記得嘅。梗係記得啦，諗下今次你件事，我都有啲責任。咁你阿媽知唔知呢單嘢啊？傻咗啊，阿芳，關你咩事啊？係我自己唔小心啫。我阿媽梗係唔知啦。你知唔知啊？而家仲有一單嘢煩到我頭都大晒。係你卡數嗰單嘢？唔係啊，嗰件事我阿媽已經知咗好耐，但佢係唔會幫我還噶。最煩嘅係我阿媽已經同周圍啲人講我今年成績好好，而且明年會升讀 engine， 你知唔知啊？今晚佢仲話要同我擺酒慶祝添。你話如果我話俾佢知，唔係分明落佢面咩？唉，我明，但係嗰啲對你而家嚟講已經係微不足道嘅小事。你俾人休學1年啊，1年時間你有咩打算啊？冇計啦，我唯有繼續上訴咯。一方面我會搵工，今日我會試下申請其他大學。我有個表哥住喺 Toronto， 我已經同佢講咗呢件事。過幾日我可能會飛去東岸同佢搞啲嘢。咁都好，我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我鼓舞啦，但係唔好同其他人講起呢件事，連祖兒都唔好講啊，得唔得？梗係可以啦，呢啲嘢都冇咩好提啦。仲要係你嘅私事。喂，你記住聽日有咩事記住搵我啊。都係唔好啦，等我搵你啦，都唔知你會做咩嘢。傻咗啊？你估我會自殺咩？事後第2日6月2號，我打咗好多次電話俾阿恒，佢只係聽咗1次電話，佢心情好似平復咗唔少。就咁之後1連幾日，佢都冇再認真提起呢件事。6月8號朝早10點半，熱到我想瞓晏啲都唔得。呢個時候，我手提電話響咗。喂，阿峰，你做緊咩啊？原來係祖兒，因為我啱啱起身，所以只係應咗句冇乜嘢啊。你點啊，祖兒？冇嘢啊，我頭先打咗俾阿恒呢個衰人，佢古古怪怪咁，呢個人成日古古惑惑，你知唔知佢搞緊咩啊？因為應承咗阿恒唔講，我就幫佢是但噏咗個藉口。佢呢排忙住搵工，因為追沙律使咗好多錢。祖兒係一個好細心嘅人，
雖然我哋只係識咗1個月，佢可能發現咗我態度語氣嘅問題，於是佢突然之間問我：風，你今日係咪心情唔好？祖兒咁問，我心諗其實一半係阿恒嘅事，一半係今日個 picnic，我自己揀唔去，又自己嬲自己，於是我將 picnic 嘅事話咗俾祖兒知。出嚟散下心好唔好？唔好一個人喺屋企悶住啦。我睇唔使啦，我一個人搞得掂，唔使麻煩你啦，祖兒，唔該晒。天氣咁鬼熱，你就當陪下我出嚟傾下偈啦，好唔好？去邊度啊？你等我啊，我過半個鐘揸車嚟你屋企好唔好？我可能要啲時間沖個涼先，出咗身大汗，好污糟喎。驚咩啊？今日我都着得好核突，陣間你見到我嗰陣唔好笑我至好。第13節完，以前嘅夏天真係熱到癲，又冇冷氣，除咗沖涼冇計消暑。